而家呢個呢係 Win2Win 嗰個網站。咁而家我哋想測試一下呢，喺聯絡我們嘅時候，可唔可以聯絡得到Win2Win 呢間公司？咁日期呢就係11月18號，大概1點鐘左右。咁我打咗啲資料上去 ，OK， 就內容呢就係話測試呢一個是否聯絡得到好啦，咁而家開始提交。提交得到啦，佢呢度寫住呢 Thank you for your enquiry. We will get back to you shortly。即是話頭先嗰個諮詢提交咗上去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睇下喺 Win2Win 個後台嗰度係咪收到呢一個咁樣嘅查詢我點擊 OK， 喺最頂嗰度就啱先過去嗰個查詢 OK， 可以睇返，拉大少少測試能否聯絡，日期18號11月2025。咁即是話頭先我哋喺佢哋個網站嗰度做呢一個查詢呢，係可以做得到嘅。